而家開機，我把聲就知啦。我睇第2次嘅中醫啦，咁我醫師已經同我講話，你打埋今次應該唔使再翻嚟噶啦。咁但係你要飲少綠茶喎，我冇飲到啦。尋日要我仔去學校嘅戶外學習啦，咁可能又曬咗一輪啦，咁所以咧又病得嚴重翻啲啦，把聲沙埋之前都冇聲沙嘅。尋日係完全安唔到事，個身體發興嘅。尋日再打翻俾醫師睇下點樣處理啦，佢就話咧，叫我去飲椰青水。咁飲少少好啦，冇咁太大量。尋日我見到老公咧買咗個椰青水翻嚟，我即刻飲咗一杯仔，得翻今日嘅藥份量啦。咁飲完個藥之後，隔咗2個鐘，我就飲椰青水，即刻屙到屎。你知唔知啲屎屙出嚟咩？又硬又熱，啲痰味已經由黃又綠咧。飲咗椰青水之後咧，就變為咗透明啦。我老公幫我送我仔翻學啦，我就可以由尋日嘅11點瞓到今日嘅9點鐘，我先至會好多咯。今晚我又要翻去學校家校會度開會啦。整咗而家家私呢個薯餅啦，跟住就食藥啦。翻去家校會度開會，我把聲好翻好多。咁嚟到第2日啦，我把聲都開翻少少啦。跟住我仔之後咧就去睇咗中醫啦，中醫師就話睇完今次之後咧有需要先再睇下，要繼續飲椰青水啦，同埋飲鹹柑桔。我最乾到我飲咗2000ml 嘅水。都係唔得啦，我弟都係熱啦，咁所以佢今次幫我啲藥較涼翻啲啦，我覺得冇問題，最緊要好啊就係，我希望今次食完呢3味藥，即係呢6包藥之後唔使再睇。今次一定苦好多。食咗中藥咧1個鐘啦，我個氣管係好咗好多啦，至少冇咁鹹，個面咧係冇咁乾淨啦。而家嚟到飲椰青水啦，因為已經飲咗藥有2個鐘啦。知你話可以食水果啦，食牛油果啦，咁當然火龍果最好啦。屋企有牛油果就食半個啦。又係第2日啦，把聲好翻好多。咁我而家食第3包藥，兩咗好多痰啦，同埋滲咗個鼻涕出嚟。我尋日半夜咧醒咗2次，4點幾洗1次啦，5點幾洗1次就係滲鼻涕，就滲到啲血出嚟嘅，但係太燥啦。啱咧終於屙到屎，尋日屙唔到，但係今日屙出嚟都繼續係好硬啦，同好熱，好之前日咁熱嘅，一個粒瘡亦細咗嘅。我仔咧就我老爺接走咗佢啦，咁今日佢會去我老爺奶奶度瞓1晚嘅。我把聲都好咗好多啊！我繼續聽醫師講啦，繼續飲椰青水啦。今朝仲飲咗鹹柑桔嘅，而家咧12點06分啦，呢個係霎啦，蒸霎。湯底只係鹽加水，呢個就用鹽醃椰青水就喺度啦。而家咧就想瞓一陣啦。3點10分，我今日嚟到第3日啦，把聲都好咗好多啦，但係個鼻水咧同埋個痰咧都仲係未得，所以可能我禮拜2啊要再睇多次，瞓低個鼻水倒流咗啦，然後就會咳啦，會滲晒佢，咁怕半夜係最多呢啲問題出現嘅。同埋今日嘅藥咧就已經係食完今次啦，朝嘅8點幾都飲咗差唔多接近6個鐘嘅藥啦，至少個鼻啦係疏通咗好多啦，喉嚨都係好乾，鼻水都收咗好多啦，痰都收咗好多嘅。我 keep 住係咁飲，而家飲第2樽嘅1000ml 嘅水，熱水多過暖水嘅。我嘅午餐已經整好啦，霎湯底就係鹽嘅啫，蒸霎呢個就係用鹽醃嘅啫。到夜晚6點半啦，我把聲好翻好多啊！我淨係飲水啊，我飲咗成3000。就嚟500ml 嘅水，咳啦，比尋日少咗好多咯。煮完晚餐啊，霎嘅霎蒸都係用鹽嘅啫，呢個鹽做湯底。而家咧就係7點35分啦，今日係第4日啦，我食晒啲藥啦，把聲係好咗好多嘅，
但係咧夜晚仲係好咳啦，瞓咧好咳啦，鼻水啦，同埋有痰嘅。咁送咗個仔翻去啦。咳嘅時候咧係個氣管係收縮咁樣啊，我發覺我唔知係咪氣管敏感定點樣啦，扯住咁樣，好辛苦。今日咧又再睇多次中醫啦，個中醫師就話咧，今次就幫我再加重啲藥，佢話睇埋今次有需要先再翻嚟啦。鼻水倒流導致我夜晚咳得好犀利啦，唔係好瞓到啦，我繼續飲椰青水，同埋一陣我都要飲鹹金桔。今日就係個防曬啦，同埋呢度遮瑕再畫眉就算啦。希望睇埋今次我真係好啦。師就話點解會咁樣呢？上次點解會突然之間到咁樣呢？就話呢，激一激都會嘅。佢就話有啲心火性啦，乖乖地冇咁怒氣，即使我仔激我呢，都平心靜氣同佢講啦。醫師咧就建議我好似去翻以前我小學咁樣啦，用薄荷膏搽個鼻度啦，呢一度啦，搽下周圍啦，令佢舒緩啲。咁我以前小學鼻敏感勁嘅時候，我都係咁樣做嘅。把聲其實已經好翻噶啦，係個鼻令到我把聲咁樣咯，所以咧就着重去搞一搞翻我鼻啦。好咗屋企咧就有呢啲薄荷膏咯，之前買咗一啱嘅，未用過嘅。今日咧就食咗藥嘅第二日啦，瞓覺跟住醫師嘅講法啦，搽翻啲薄荷膏喺個鼻嗰度咧係好好多。我就係中途咳醒咗一次，同埋我打側咗瞓，今日都係繼續要食埋2日藥啦就 OK 啦。我而家 keep 住都係戴翻個口罩出去啦。我仔都有戴，因為佢話學校都幾多人病，老師都病埋。今日嚟到最後一日食藥，希望唔好再病唔該。我一陣都會照飲鹹金桔水啦，同埋我個鼻敏感啊，所以咧就聽到都係有啲懵懵地啦。頭先我隻腳唔知做咩事啦，好痛啦，連環病咯。我先係感冒，跟住鼻敏感，跟住而家咧輪到隻腳，我喺呢度咁樣一整落地就好痛啊！呢個位置條片咧嚟翻個結尾先。咁今日咧係我已經唔使再食中藥，尋日已經食完啦，把聲咧係好咗好多嘅，鼻又痛啦，就係咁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